你可以有一份穩定嘅工作、健康嘅家庭同安靜嘅屋企，但依然生活喺持續嘅背景噪音入面。呢個係一個不斷循環嘅假設情景。如果經濟崩潰點算？如果診斷結果唔好點算？如果我失去咗我所愛嘅人點算？呢種低度焦慮就好似一條無形嘅鏈，佢創造咗一種猶豫不決嘅狀態，令你懷疑每一步行動，最終阻止你完全投入喺你自己嘅生活入面。我哋嘅本能係起一個假嘅安全屋，微觀管理我哋嘅環境，建造堡壘嚟抵禦威脅。但呢樣嘢係失敗嘅，外部世界由變量控制，你永遠無辦法預測。再多嘅操縱都提供唔到絕對嘅安全。當所有實際嘅保護措施都失效嗰陣，平息內心嘅恐懼，佢揭示咗更深層次嘅現實。呢種持續嘅恐懼係一種精心策劃嘅工具，意圖令你處於精神癱瘓嘅狀態，阻止你實現你真正嘅目標。揾唔到真正嘅穩定性，透過修復外部嘅混亂係無用嘅，佢需要一個保持穩定嘅內部核心，無論喺你周圍嘅世界發生咗咩事。提摩太後書1章7節提供咗呢個內部核心嘅藍圖。佢話上帝無賜俾我哋膽怯嘅心，而係權力嘅3部分協議：力量、愛同埋清醒嘅頭腦。基督解決咗呢個問題，透過重新配置你內部嘅容量，而唔係改變世界嚟配合你嘅焦慮。佢安裝咗一個新嘅響應系統，呢樣嘢會改變你應對挑戰嘅方式。諗下恐懼嘅精神，就好似一種入侵性病毒劫持咗你嘅心，佢限制咗你嘅思想，令你無邏輯空間、無平靜或者客觀決策嘅能力。上帝透過精神心臟移植解決咗呢個問題。佢用一種特別嘅愛淹沒咗呢個系統，用嚟做溶劑，打破你腦海入面恐懼病毒嘅控制。呢樣嘢遵循一個簡單嘅精神物理學：當你嘅心完全被上帝嘅同在佔據，恐懼就會被取代。佢字面上係缺乏精神空間嚟維持佢嘅地位。呢粒新心臟嘅第一個元素係力量。天生嘅恐懼迫使你退縮，呢種神聖嘅力量提供咗勇氣，令你堅持立場，就算壓力越來越大。第二個元素係愛。恐懼引發一種生存模式，令我哋變得有防禦性同孤立主義，只係關注安全。上帝嘅愛提供咗咁樣嘅安全感，令到嗰啲防禦牆唔再需要。你可以擺脫自我保護，再次同其他人連結。最後一個元素係清醒嘅頭腦。喺危機入面，恐懼會造成精神上嘅迷霧，導致恐慌衝動嘅選擇。頭腦清醒可以令你保持自律同冷靜，做出明智客觀嘅決策，就算你身處嘅環境係一片混亂。力量、愛同埋清醒嘅頭腦，呢個三合會作為持續嘅內部防禦，對抗世界俾你嘅任何焦慮。等我哋將呢樣嘢付諸實行。打開手機上面嘅記事本，或者拎張紙，識別一件令你最驚嘅事，而家就寫低佢。而家改變你嘅身體姿勢，深呼吸坐直。你正喺度發出信號，你唔再退縮啦。望住你寫低並宣告嘅恐懼，我拒絕恐懼嘅精神，我接受上帝嘅力量、愛同埋清醒嘅頭腦嚟對待呢種情況。你今日嘅挑戰係採取一個小小嘅行動，去做一件你一直避開嘅事，就係因為你驚。要知道上帝同你同行。透過將呢樣嘢變成日常習慣，你取代咗焦慮嘅反射，換成神聖真理嘅現實。呢個就係點樣令嗰啲睇唔到嘅鎖鏈永久斷裂。你一直靠自己背負住世界嘅重擔，已經夠耐啦。你準備好放手未？和平之子嚟啦，為你做心臟移植。而家如果你想要新嘅內部安全，同我一齊祈禱。親愛嘅主耶穌，我承認我嘅心被恐懼吞噬，我無辦法拯救自己。多謝你嘅苦難帶領我走向安寧。我邀請你做我嘅救主，消除我嘅恐懼，令我充滿力量、愛同埋清醒嘅頭腦。阿門。你已經放棄咗退縮嘅精神，換取一個新嘅操作系統。你而家擁有咗精神硬件，可以勇敢咁度過你嘅一日。呢樣嘢唔取決於你嘅處境。透過喺評論入面打上帝俾咗我一顆勇敢的心嚟封存呢個時刻，將呢份和平協議分享俾掙扎緊嘅朋友。
聽朝9點見。